最後梁國雄議員第十四節。主席，這個咁嘅你哋個局啊，發展局嗰個常秘咧就係呢個城規會個主席嚟噶嘛，哥。你應該話俾我聽，唔知道得唔得？你到阿哥，咁你而家五位數字對單位數字，你那個反對太清楚啊！老實講，龜兔賽跑，咁你追啊追啊追啊，你都追㗎，你幾時先到嗰個贊成嘅數字到四位數字啊？有冇估計過啊？如果唔係咁嘅時候，你個常秘去到嗰度做嗰個主席嘅時候，點頂啊？零頭都唔夠。咁如果你覺得嗰幾六萬個對幾個唔係問題嘅，咁呢個政府係咁咪根據民意施政㗎？你哋嗰個常秘就係嗰個咩嚟㗎啦嘛，主席嚟㗎啦嘛，阿哥唔使分析呢啲民意㗎。呢度係贏緊啦，呢度啊真係43-27啊！我哋表達完了，你有冇分析過幾時？下一位追到四位數字。